我對死樂言湖？唔係你對死邊個啊？對死佢啊？你同阿火上去公司度挖油啊，問人攞卡片啊，上嚟做咩啊？買嘢啊？喂，梗係啦，喂，點解佢要同阿胡蝶講話佢賣牌，我唔認數啊？喂，呢啲嘢咧，我又不便喺呢度講嚇，你自己同樂言湖自己嘅嘢，你可以打電話俾佢。我同佢講咗啦，佢口都啞埋，點解要入我數先？點解我唔認數先？喂，你去賣牌我唔知，點解你同人哋講點解話我唔認數先？即係你打電話俾佢，佢話樂言湖推死你係咪？佢冇推死過我。你係咪認為阿樂言湖想推死你啊？我冇咁樣諗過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要咁樣話我唔認數啫。咁點解你要去公司隔離間酒樓度同佢講數啊？我唔係同佢講數啊，我就係問佢點解佢要話我唔認數。哇！點解咁？你又點解要講呢個？你得咯，你咪推死我咯！你想推死我啫嘛？咁係啊，我放鬼㗎咯！你知我有幾多個？我冇講過話放鬼㗎啦。得啦！係啊，得㗎啦！我淨係問佢點解要推死我咋？阿班兄，你啲伎倆心照啦，無端白事又話我出牌俾阿樂言湖，乜嘢叫喜劇？我摸都未摸過，心照啦，班兄。咁啊唔該你，咁啊真係唔該你，要問一問樂言湖啊。嗰條女，你揾嗰條女出嚟出 pose 咯。咁啊真係唔該，喂，嗰條女就唔會再出 pose 㗎啦。咁啊唔該你問一問樂言湖啦。你玩晒咯，呢個世界就係你玩晒㗎啦。好彩呢鑊嘢我唔係陰牌區啫，用乜嘢咪你改晒啲嘢，好似阿 Ben 抽啊嘛，我咪死得。係嘛？我改 Ben 抽啲嘢。我已經大家心照啦，我已經唔使咁多新手入嚟幫拖啦，我已經係 lock 晒，我已經 lock 晒呢個分數，要啲新手唔好入嚟，大家成年人喺裏面傾，你喺裏面都要懟死我，你想點啊？你變態，我有冇？我點樣懟死你啊？喂，大佬，你到而家都唔明你講緊啲乜嘢？總之我同你講，我有個感覺，你懟死我，我而家係反擊嘅啫。哇！你有個感覺，我懟死你就反擊。你唔出聲，我唔出聲，大家一路相安無事。昆平係咁，樣嘢都係咁。飛甩雞毛，昆平點樣呃你啊？飛甩雞毛嗰壇嘢，心照啦又係。點樣又心照啊？大佬有個女仔上嚟請醫把，大家又係心照啦，班兄。有啲嘢唔使講到咁出面㗎。又係心照？你同第二個女仔講話啲拍啱上阿樂言湖身上我身，哇！你唔係推到咁大啊？我幾時同啲女仔講話即拍啱上阿樂言湖身上你身啊？呢樣嘢呢啲唔係空穴來風嘅，班兄，你明唔明啊？喂，咁空穴來風我真係冇講過，有講過撲街死喎。喂，你唔係預咗你唔係撲街死又話班兄？喂，我真係預咗，如果我有講過，我預咗，我真係冇講過喎。得啦，你唔認，咁啊天知地。唔係唔認嘅問題，唔係天知地知咯。係啦，喂，學你話齋天知地知，但係喂你聽埋咁多嘢，我冇講過喎，老友。係得㗎啦，你屈任何人都係咁樣嘅處理方法㗎啦，啱唔啱啊？邊個啊？啱唔啱啊？討論區有幾多個網友，幾多個朋友自己喺大氣之中消失咗，係無端白事消失咗。大家心照，你以前啲客仔，星期日ML444，仲有冇同你請牌？你自己心照。Newton 有冇同你再請牌？你自己心照。世間上唔使咁多嘢講出嚟嘅，我唔係我叫佢哋唔好請嘅，係佢哋就算係真係我叫啊，佢哋都有腦諗嘅。會唔會係我呢個咁嘅？你話我博士啊嘛？你會唔會認為我呢個咁嘅？你認為會唔會我呢個咁嘅？我講句公道，你聽我講先，我講句公道説話。我咧就仲同人哋講，仲同阿 Ivan 講，仲同阿長洲仔講。我話阿康亮咧就唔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阿小銀就見到你同阿樂言湖喺銅鑼灣食緊嘢，我亦都有同阿小銀講。我話我相信阿康亮自己有腦筋嘅，唔一定會信晒樂言湖啊。但係我估唔到你會咁樣諗咯。得啦。我而家淨係同你講樂言湖嗰單啫，我希望你唔好講第二啲嘢。但係我亦都係親口咁同我哋講嘅，唔信你可以問下佢。阿班兄。好係人都知，喺討論區係人都知，阿樂言湖有一份正職，佢唔需要為賣牌而賣牌。閣下咧，咁好簡單。你攞個塊牌，你攞過幾次上嚟俾我睇，我都話假嘅。咁你冇理由走去賣俾啲版友，你更加冇理由賣完之後，你話我唔認數㗎。你話我睇過，我冇問題啊。呢樣嘢我唔同你拗，我唔知你同佢發生啲咩問題。
我淨係知道你而家就屈我，係用你把口嚟講出咩啊初為人母啊，講所想講嘅嘢，我而家覺得好黑 feeling，你明唔明？我冇屈你喎，明就得啦嚇。我冇屈你喎，我淨係想話俾你聽呢啲嘢，我哋都聽翻嚟，你睇唔清楚我哋講咩？嗱，你想喺討論區搞啲乜嘢咧？我唔理。我唔理，我不嬲都知你音牌區搞啲乜嘢，我已經冇出聲，我已經直情係影都冇，你仲想我點啊？我喺正牌區出 post， 你又過嚟㗎？喂，我哋唔係及你喎。你話我係博士啊嘛，咁我而家係博士。咁你而家個冚家姐佢影射緊我，咁我而家出聲，但係我哋都唔係及你喎。師兄，你用下個腦啦，全世界邊一個龍婆開佛牌鋪，自己心照啦，我影射你，我影射緊大師啊，白痴仔，醒啲啦，你自己心有屎啊？嚇？你自己攞嚟嘅咋，班兄你啲嘢。你明唔明啊？你睇翻成段嘢啦，我係人哋講個龍婆係同一個龍婆大師講，我亦都話我都識嗰個龍婆，嗰個就係大師，全世界都知，全討論區都知，係你阿火，係你一個用阿火個 account 嚟夾我唔相信阿火做倉可以做到咁嘢。阿漢亮，點啊？有咩解釋啊？喂，阿漢亮，嗱，如果係我會錯意嘅，我同你講聲 sorry， 唔好意思。咁你而家認你係阿火啦，認你係我唔係阿火啦，我話俾你聽。認你係銀河導師個 account 出 post 啦。阿火，我唔係銀河導師喎。我一路都係冇懟過你音牌區出牌。以我呢個咁嘅喺討論區，喂，你話我排名唔高又得，你話我乜嘢都得，我應該係版主。我講嘅嘢有冇？我而家唔係同你講緊呢一樣嘢啊！喂，而家我係版主，有冇人信我？心照，我而家唔係同你講緊一樣嘢。你有證據你就攞出嚟，你唔好淨係話嗰個咩初為人母，你屈得又屈啊！你講嘅嘢咧，嗰個我唔係想同你講一樣嘢，我只係想話俾你聽。點啊？唔係我哋屈你啊！我哋都係聽阿 Ivan 同埋長洲仔聽翻嚟，係阿樂言湖同佢講啊呢啲。咁你有冇我唔知。佢事實上係真係有賣過塊嘢俾人哋。你認為阿 Ivan 識我咩？咁阿樂言湖佢哋同學嚟㗎嘛？你認為我識阿樂言湖好耐？我點知你啊？咁係咧，你乜嘢都唔知，你就乜嘢都以為自己知。你估你啲鬼真係可以講俾你聽啊？你知唔知我做咩職業啊？喂，唔係話乜嘢都以為我知嘅，但係我聽翻嚟，我哋冇屈你，我咁樣同你講係話緊你朋友，我唔係話我哋唔係影射緊你，我話緊樂言湖喎，話緊你老友喎。喂，你話我老友，你打俾佢唔該，你唔好喺討論區度屈我。我哋邊一句説話有屈過你啊？我又唔係話你賣牌。總之咧，我唔理。你揾到證據嚟揾嗰個初為人母出嚟講，出到嚟講，我都唔知你可以喺佢度講咗啲乜嘢，佢係 po 上去，你知啦，你嗰種嘢我知你搞乜㗎啦，打一段嘢，然後就 send 俾一個人，就叫佢用佢個 account po 上去，喂呢啲大家知啦，係咪啊？你嗰啲行為模式，大家估都估到啦，唔使任何人講啦。你嗰啲咩 question mark 嗰啲係咪先？嗰啲問號符號嗰啲有打幾多個？你行為模式都唔識轉，係咪啊？你你醒啲啦！呢啲嘢估到㗎嘛。喂，唔好講咁多啦。點啊？你話我呃你，我俾翻錢你過嚟啊！你認為我會咁過嚟咩？無謂大家好地地嘅，搞到咁撚樣。喂，你認為我會咁過嚟咩？你認為我過咗嚟之後會唔會好似 Ben 超個下場啊啦？Ben 超邊個下場啊？Ben 超退完牌俾你之後會點啊啦？Ben 超你啲啦，班兄你唔好當我整啲啦，唔該你啊！我退翻4500俾佢塊牌，有冇退翻俾我啊？我呢度碌，我喺香港碌大㗎。我都係啊！我睇佢同你傾嘅唔係咁傾法啦。你青馬人啊嘛，我知啊，我乜都知嘅。啱喂，我喺啲電話同你傾就唔係咁傾法啦。你又青馬人又泰國人，我點知你揾個牌出嚟？屌我點樣樣？喂，你又知道？喂，我塊牌都未收得翻，你又話知道我點樣對阿 Ben 超？我錢就退翻俾佢啦，4500蚊，嗰兩塊牌佢就俾翻阿奀。咁你又話我攞翻兩塊牌啊？咁啊，咁即係點啊？我真係但係我你要記住，我而家打嚟呢個問題，我唔係想同你講呢個問題。係啦，唔好講呢個問題啦。總之咧，嗱，你喺討論區度唔喐我就唔爆你出嚟。大家有啲咩心照你有冇嘢俾人爆？亦都我講嘅嘢有冇公信力？就算我係吹水吹出嚟嘅，
唔多唔少有人信嘅。我知。唔係淨係你啊，唔係淨係你啊，你都識講我博士啦，有幾多人信我啊？有乜問題啫？